大家好，我係大灣區沙書包，今日帶大家嚟到博愛七路上呢個學區房，然之後跟住我鏡頭睇下呢附近有咩小區先。前邊係萬科金融中央、怡安公館，我哋後面呢個係星匯品峰嘅住宅，接下嚟在呢度係公寓，都係品峰嘅公寓。點解講呢度係最好嘅學區房呢？因為我哋呢度擁有一個東區最好嘅小學香山小學。唔單有小學下，仲有一個香山幼兒園嘅。咁我哋平時去邊度買餸呢？我哋樓下就有啦，全部應有盡有，俾大家睇下先。我哋樓下呢有華潤萬佳、新鮮超市，仲有前大媽。接下嚟呢，我哋仲有攞快遞，都好方便噶。因為咁我哋日頭日常嘅需求就已經俾大家展示完啦。咁我哋黑蚊想食下燒烤啤啤，佢邊度有呢？我哋樓下都有喎。依家我帶大家嚟睇下先吓。嗱，跟住我就帶大家嚟睇下我哋夜晚呢度有咩好食先。依家係日頭啊，人哋未開，但係呢個燒烤已經開始準備黑蚊嘅燒烤啦。大家有冇睇到老細喺嗰度準備緊？然之後呢，跟住我哋入嚟內街再睇睇下。依家呢，我就帶大家嚟睇下呢度嘅有咩宵夜靚檔先。呢度係一個麵館，不過佢夜晚係唔開嘅。然之後呢度呢，有一個炭火燒烤、香辣烤魚，呢家買酒水仲買2送1喎。佢而家黑晚先開檔吓。接住嚟，大家再跟住我嚟睇下先。哇，睇到冇？一條街落去都係好嘢食噶吓。咁我就唔同大家一一介紹啦。到時候如果你哋感興趣，就過嚟我帶大家睇下啦。OK，呢度嘅學區房嘅配套我就大致同大家講下啦。如果感興趣就揾我啦。拜拜。